又嚟到高佬李先生嘅府邸啊！哇，今日入到嚟已經空空如也。哇！以前嗰啲黑膠都唔知走晒邊啦已經啊！以前呢個走廊都係黑膠嘅，而家冇晒。而家仲有一批，我留翻呢啲仲攞嚟聽。做咩啊？精品 TAS 嘅 HP 啊嘛，精品呀 HP 嘅，即係留翻呢啲自己珍藏。呀，呢都唔係 HP 嘅喎，有好多都唔一定係 HP 嘅喎。有少部分啦，係咪？仲有少部分嘅 HP 嗰啲，我有成3-4套噶嘛。哦，咁而家點啊？而家係徹底退燒定點啊？屌，絕對唔會啊！我唔會退燒。我用乜嘢？嗱，你記住啊，最緊要呢度我話嘅。如果我退燒咧，我係自打嘴巴。嗯。因為我最中意講呢句就係話，屌嗰啲人玩唔玩嗰啲咧，多數咧就係玩極都玩唔到。嗯。咁咪灰心咯，咪退燒咯。嗯。都得唔到，好似你追女仔咁啫嘛，係咪？你追極都追唔到，咁放棄咗啦，係咪？嗯。就係咁啦。哇！你而家啲聲線好似冇以前咁洪亮咁喎。係咩？不過喺金龍船或者不過你而家講或者而家真係中氣或者爭啲啦。區嗰3-2年喎，有好多人都成日都問我，喂，追下你啲視頻啊，有冇儲藏啊？我邊度有啊？以前發完就洗咗佢㗎啦，點會有儲藏啊？係嘛？咁你話有啲人有間中有啲有儲藏。係啊，有啲人都幾欣賞你嗰句叫做咩自我價值觀啊呢幾個字嘛。真係啊！嗱，講起自我價值觀，我又要講啦。有個某人講，佢話你咩啊？你想有人認同你副嘢，最低限度要有6-7個人。嗯。咁我反問佢，而家唐人街有邊一個係咧？咁佢都答唔到我。嗯。我問你表哥，你認為唐人街有冇個咁嘅人咧？嗯。最緊要就係咁用我嗰句你話我 IQ 精神好啊，自我認同、自我價值觀，係嘛？咁啲人或者會話你自大喎。唔緊要啊！最緊要咧咩話？即係唔好理人哋點講，係咪？人哋講話我咩添？屌，幫你玩垃圾添嘛咁添。不求認同咁係啦，屌，呢個係最高境界。係啦，不求認同。做咩要你認同？用自己嘅法就係最好嘅法。你講嘅呢個咧，我係有感而發啦。嗯。你有料使乜人哋認同啊？嗯。係嘛？啱唔啱？嗯。呢個又係我個座右銘。嗯。咁我話我玩得好滿意啊！你唔見我仲玩咁係咪？嗯。嗰啲人我話唐人街幾多人已經唔玩啦咁係咪？嗯。哇！你啲黑膠轉盤都唔見晒咯喎。嗱咁賣剩一個 Ray 架。呢個 Ray 架。我而家咧就已經即係我認為我自己啦，真係自我價值觀啦，已經可以折枝成劍，擇業雙人。新嘅口號啊！折枝成劍。我留翻架 Ray 架得㗎啦。嗯。